我哋嚟到烏鎮又再見啦，要補充少少。上條片我話由南尋打車嚟到烏鎮大概1小時嘅車程呢，係應該半小時，係冇咁遠嘅。咁啊，講返烏鎮，烏鎮呢就分東山同埋西山，打車呢就要話去西山景區售票處。我喺高德地圖呢就淨係打咗烏鎮西山，咁就喺個牌坊呢度呢就放低咗我哋。不過都好嘅，否則呢就影唔到呢一個牌坊。咁同埋外邊呢就有超市，咁需要買水啊或者食生果啊，咁呢喺呢個超市嗰度呢就有啲切得好精緻嘅水果，咁啊直頭係及時雨啊！我哋當時係好需要啦。咁所以呢，錯有錯着啦。咁行入去售票處呢，就大概200米到，行幾分鐘。咁經過呢，就有啲地方呢坐低可以食下水果。咁呢啲呢，當時諗住唔重要啦，就冇拍低。但係點解我而家會講呢？咁有時人喺外邊跑呢，需要起嚟揾起嚟呢，就係好重要啦。所以我而家呢，就要講聲，想買嘢，想補充水啊，或者係啲必需品呢，就要喺牌坊嗰度落啦。咁而家嚟講下門票嘅價錢，西山呢就85蚊，東山呢就81蚊，聯票呢就190蚊，只限當天有效。住喺西山景區裏邊呢，就可以以人面識別無限次出入。主要景點呢就喺西山，但係有但係嘅，我 book 唔到西山嘅酒店啊。咁由於呢，我追求推窗即景，又或者係臨水陽台房，價錢大約係600至到900蚊。咁我去咗之後呢，我會話俾大家聽係唔貴嘅。點解？一陣再講。咁我呢就做攻略嘅時候呢，就已經收到話一定要 book 西山嘅房，一定要 book 西山嘅房啊！我講多次，咁我就冇聽話，結果呢，一陣你就知啦。咁當時 book 房嘅時候，應該呢就係唔理3721，就算唔係咁啱心水，就算唔係臨水都好啦，都要 book 西山，除非你心目中嘅景點係東山，咁就另計。咁睇到嚟呢度呢，可能大家會問，點解睇咁耐都冇影片嘅呢？咁我而家就擺咗啲風景影片落嚟先，說話呢就跟住後度。咁啊，而家要講俾大家知點解。咁啊，必須講翻由售票處嗰度講起。到咗售票處入口，咁啊好多人啊，排咗幾條龍嘅隊買票。咁我哋手上就拖住2件行李。咁由於我哋係訂咗東山嘅房嘛，咁東山晚上9點鐘先免門票，西山呢度呢就可以寄存行李。咁寄存好行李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選擇先行，然後夜遊船。咁我哋呢就諗住前一晚先啱啱坐完夜遊船，同埋呢係超多人，度度都排長龍買船飛啦，排隊落船啦。咁我哋借船盾啦，咁咪諗住一坐架船就一跑了之啦。咁哇，啱啱喺南尋嗰種悠然，完全係兩回事啊。咁而我哋呢一日嚟呢，就只係平時啫喎。咁原來呢，據資料話呢，平時呢每日嘅遊客量都達到2-3萬人嘅。咁如果假日啊，歷史最高峰呢，就話一日呢可以達到10萬人以上嘅。就係咁樣搞到我有啲啲忙亂添，咁啊冇拍片啦。咁啊上咗船啦，安頓落嚟呢，先至開始拍片。哇，好大隻啊！烏鎮係屬嘉興市，喺浙江省，係著名古鎮。咁我睇到咁多人都知道有幾著名啦。咁根據史籍記載，烏鎮呢有逾7000年嘅歷史，由新石器時代開始。仲有呢，就係歷史記載，烏鎮呢一條河就分一半係湖州管，即係我上條片南尋呢就係屬於湖州嘅，一半係嘉興管。咁直到1950年呢先至正式合一。喺2000年打後呢，就成為旅遊區，喺2014年呢，就成為世界互聯網大會嘅永久會址。咁嚟講下由烏鎮嘅攻略，一個晨昏法則，精華在於清晨享受無人嘅烏鎮，黃昏登上白蓮塔睇浪漫日落。之所以西山嘅房呢就比較難訂，咁想訂到心儀嘅房呢，就要出行之前1個月就好訂啦。咁睇完日落之後呢，就坐搖橹船夜遊西山，夜景呢就話堪稱一絕咁話。
咁日間遊嘅景點呢，就俾一張簡單嘅西山地圖，沿主軸走，有古蹟、展館、小店密集，邊走邊逛，邊逛邊食。逛嘅地方呢，就有木心美術館，門票20蚊；草木本色染坊就拍出文藝美照；超明書院呢，就江南園林嘅雅致；三寸金蓮館呢，就感受傳統；烏鎮郵局呢，就體驗從前車馬慢嘅浪漫；橋裏橋茶樓就最美嘅茶館，品味古鎮韻味，最便宜就58蚊可以上2樓拍照。白蓮塔呢，就高處望全烏鎮嘅景同埋日落。水上集市呢，就早茶客與小曲相伴，感受古鎮嘅煙火氣。茅盾紀念堂就烏鎮的驕傲。日遊搖橹船呢，就60蚊位，包船就480蚊，夜遊船6點開始就80蚊一位。咁啊，必食方面啦，口碑老店呢，就有書生羊肉麵、錦岸私房菜、吳媽雲吞。咁啊，吳媽雲吞呢，就中午12點後先至開門嘅。咁啊，密密的家，咁啊，創意菜呢間呢係熱門嘅民宿餐廳。裕新餐館就係江浙菜。咁仲有啲呢就係隨走隨食嘅呢，就有芝啦啦油煎鋪就食炸蘿蔔絲餅，永平粉團鋪就食手工青團。咁啊，仲有啲出名嘅小食呢，就定勝糕、梅乾菜燒餅、船頭粽、菇臊餅等。行到酒吧街，咁啊，無論酒吧或者西餐廳啊，都係人頭湧湧。之後呢，就行到去永平粉團鋪啊，咁呢間呢，我哋就有興趣啦。咁每種呢，都買啲嚟試食，咁係唔錯嘅，係真係好食嘅。呢一餐好接地氣啊，就咁坐喺地下度食，我都係就咁坐喺地下度食。咁啊，太多人嘅緣故啩，搞到我自己啊一張相呢都懶得影啊。咁之後已經大半飽啦，再食個包一碗麵兩粉，咁啊已經完成個晚餐啦。哇！真係行下遊下，真係以為自己踏上咗時光隧道，翻去舊市嗰度添。耶！呢度又唔知排咩咯。總之就度度都排隊。咁原來呢度係排梅乾菜燒餅，5蚊一個，每人限買2個，8分鐘啊出到15個。好啦，咁啊慢慢排啦，我哋就飽啦。咁有話烏鎮嘅西山呢，就璀璨夜色。咁如果講璀璨呢，我個人覺得南尋呢就璀璨啲，烏鎮呢就歷史感重啲，烏地咁咯，舊地咁咯，黑蚊蚊咁咯。嗱，咁呢度呢就經過吳媽雲吞啦。咁由於我哋住東山，咁喺呢個時候呢就準備要離開西山啦。咁頭先我哋係坐船入啦，咁而家呢就沿住西山大街呢就行返出去出口。咁又經過呢一間錦岸私房菜啦。咁呢間錦堂呢就係一間高級奢華酒店，3000幾蚊一晚。咁呢間就係書生羊肉麵。咁去到出口啊，就見到大劇院。咁東山嗰邊民宿老闆呢，就開車嚟南門接我哋，由出口行到去架車嗰度呢，都唔近噶。咁我 book 咗一間呢，就係林水怡居皇家小院，289蚊。就係咁，以為289蚊呢，有一間林水怡居嘅房喎。行去西山都只不過1公里多啲啫嘛，唔緊要啦。而且仲有接駁車來往東西山，每半小時又有一班，咁怕咩啫？住東山，咁我半價入西山75蚊啫嘛，施工呢就70歲又免費，咁以為計落都有數啊。咁啊追求一間呢對住河嘅房呢，就係咁樣就出事啦。咁係超唔方便啦，拖住啲行李拖嚟拖去。而且第二朝瞓醒都已經唔想去西山咯，去到都已經超擠擁旅遊，就係要住西山呢，先能夠享受到西山嘅清晨至係最精華。仲有呢，西山嘅水上集市呢，清晨享受早茶呢，又係食唔到啊！如果住東山嘅話，咁如果住西山房呢，約600至900蚊。我開頭嘅時候咪話唔貴嘅。
咁呢原因呢就係包咗門票2張，咁如果唔係長者嘅話就已經包咗300蚊咯喎。咁嗱，係咪唔貴啊？咁仲有好多嘢包喎，水上集市2人嘅早餐每人30蚊，過咗呢就自己補，咁2位呢就已經60蚊咯喎。咁啊包搖橹船票2張就86蚊咯喎。仲有呢就係無限次免費接駁車、免費行李託運、無限次出入境區，咁所以就話一啲都唔貴咯，就應該仲好抵添，差好遠㗎，玩得舒服、方便、時間又好用。咁我自己衰咗啦，咁我都唔想大家步我後塵嘅，咁我就將一個正確嘅攻略呢，就整講返俾大家聽。咁大家你話應該點呢？點多幾個讚俾我，不過都係一個就點極都。咁好，返嚟現場先。咁既來之則安之啦，咁啊住咗東山，咁啊遊東山咯。反正最精華嘅西山清晨呢，都已經享用唔到噶啦，咁啊享用東山嘅清晨啦。咁都行到一陣嘅，靜靜嘅老街，體驗原始水鄉原生態，保留咗原始居民嘅生活氣息。咁啊好多80-90歲嘅老人家。咁啊東山嘅景點呢，就係一啲故居同埋民族展館。不過唔到一陣呢，又開始噓聲入場啦。哎呀，唔知出場定入場啦。總言之呢，度又擠滿晒人啦。咁啊縮咗入去一間食店裏邊呢，就買杯奶茶，買碗麵。咁呢個婆碗麵呢，就超惡劣啦，抌低冇食到。終於就俾呢個出名嘅地道小食炸蘿蔔絲餅呢，就打動咗我芳心，試試佢，買返上樓。喺呢一個假地都係臨水陽台啊。咁啊，連續3晚啦，已經係連埋呢一晚呢個花灑呢都係滴下嘅。今晚就連個瓷盤水喉都爛嘅，同埋個瓷盤都塞埋嘅。咁289蚊一晚啊，你想有啲咩要求呢？仲有呢，就係連個大篋都上唔到樓啊！條樓梯又窄又高又斜，個屋主話呢唔怕噶，放喺樓下大廳啊，好多監控噶，呢度冇人攞嘢噶。咁啊，唯有只好呢個人行落去攞啲用嘅嘢，再返上樓咯。咁仲有我要講返呢一日嘅前一晚呢，喺西山嘅出口行去呢個屋主架車嗰度係相當之遠嘅。咁佢仲喺度嫌呢，我哋行得耐啊，行得慢啊。咁我問啊，試問啊，70歲嘅老人家可以行到幾快啊？咁佢就話算啦，美斯啊。咁你話西山嗰邊600蚊至900蚊包咁多嘢，係咪好抵呢？咁食咗個蘿蔔絲餅呢，我哋都拖喼離開烏鎮啦。咁距離個出口呢都要行成半粒鐘嘅。咁啊經過財神灣啦，咁又好擠擁啊，啲人嚟拜財神啊。咁有一間叫財神灣蘿蔔絲餅啦，咁我哋呢就再買嚟食，因為個蘿蔔絲餅又真係好好食嘅。咁今次呢又係呢坐埋一個，好接地氣啊！咁食咗先上路。高杆船係一項國家級非物質文化遺產，特色係船喺河中行，杆喺船上立，人喺杆上翻，咁係免費觀看嘅。每日2場，10點半同埋2點半，咁每場大概15分鐘。不過我哋都唔睇啦，我要趕住走啊！我要走啊！大軍又殺到啦！我唔啊！師公同我講乜我都話唔啊，我就係要走啊！咁啊，爭取影多2個鏡頭呢，就要離開啦，出門口啦。我哋下一站呢係西塘，由烏鎮去西塘呢就有直達嘅 G3 旅遊專線巴士，60歲以上免費。喺烏鎮嘅西山，嗱又係西山啦吓，喺西山景區嘅1號停車場出口之後呢，需要行5分鐘去上車。每日呢就4班車，8點、10點15分、2點同埋4點。但係呢，要有位先至輪到長者上車喎。咁因為係免費啊嘛，咁就話星期1至5呢就應該有位嘅。咁仲有大巴，大巴呢就23蚊一位，
咁而我呢，就喺微信 call 拼車或者係順風車，咁下一間酒店呢，就會 send 一個定位去微信俾我哋噶嘛，咁直接撳入去個定位嗰度呢，就已經可以 call 車噶啦，咁都係坐咗55蚊加11蚊高速66蚊，快靚正。咁我喺呢度要好特意咧，多謝呢一間純手工水餃店嘅老闆娘。咁我都係第一次咧喺定位入邊去 call 車，咁我就唔識去點樣去睇個顯示呢架車有冇嚟緊呢？咁因為呢啲拼車咧就要俾咗錢先噶嘛，咁佢究竟有冇嚟啊？收咗我錢同埋係咩情況啊？咁我就冇幫襯呢個老闆娘嘅，我就咁入去問佢，咁佢都教我點睇啦。咁我下次如果有機會嚟呢，我一定會幫襯佢咯。咁大家如果見到呢一間水餃店呢，就真係多多幫襯咯。咁好心地嘅人呢，做出嚟啲嘢都唔會差嘅應該。但係我冇影佢個鋪頭名添，但係我自己係識去咯。喺個出口咧行過對面馬路，我哋係坐喺馬路邊嗰度等車咯。咁另外又係好多謝上一條片嗰間藥業亭個老闆娘啦，佢又教我坐拼車或者係順風車，佢話平正價呢，成半嘅差唔多。咁我都係一邊行一邊學，咁學到嘅就返嚟話俾大家知。咁下次啦，11月下旬至12月初到啦，銀杏同紅楓葉相映嘅季節呢，人相對都會少啲。我希望我會重遊啦。咁今次遊烏鎮嘅時間呢，就係會匆忙咗啲，下次呢，我會識得淨係遊西山噶啦。咁好快我已經去到西塘，好舒服好寧靜，咁坐喺水邊食返一餐好嘅。咁下條片西塘見啦又。